今次翻到嚟就同大家開箱呢個超級進化夢想 EX 嘅特別組合。咁今次個特別組合呢，就會有3樣嘢嘅，咁我哋就嚟同大家開箱下，睇下入邊有啲乜嘢啦。首先有個單卡收藏框，有一包特典卡包，同埋3包卡包嘅。咁而家就睇下3包卡包抽到啲咩卡先。首先第一包我哋抽到呢個火箭隊的3地鼠嘅 AR 卡。第二包好彩抽到呢個超級蒂安希 EX 嘅 SAR 卡啦。第3包都抽到一個 SR 卡嘅反擊增幅器。而特典卡呢，我哋就抽到一個超級艾露雷朵嘅 EX。咁今次我哋好彩啦，3包卡包就已經出到一張 SAR 卡。咁唔知大家會唔會都開個特別組合呢？如果會嘅話，就希望大家都抽到自己想要嘅卡啦。